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請 Sir 評機會，我係節目主持人程志美。今日要評嘅就係呢一部 DJI Osmo Action 3。開始之前咧，大家要記得咧訂閱我個 channel 啊，同埋咧 follow 埋我 IG 啊，同埋 like 埋我 Facebook 嘅專頁啊。咁我由 Action 1咧就用到而家 Action 3啊，咁我覺得 Action 3俾到我感覺就係個驚喜度咧就係最差嘅一部啊。咁因為咧佢個外形咧其實就近似翻係呢個 Action 1啦，同埋個機嘅畫質啊，同埋功能上咧其實係同部 Action 2咧係差唔多嘅啫。咁另外呢部 Action 3咧同部 Action 2咧嗰個 sensor 嘅 size 咧係一樣㗎，咁啊都係用咗1/1.7寸嘅 sensor， 咁啊光圈係2.8嘅。講下呢一部機嗰個優點啦，咁啊如果淨係睇個外形啦，就比起 Action 1咧個樣係靚仔咗嘅，咁個字體又靚啲啦，咁同埋嗰個鏡頭嘅保護鏡咧都比較靚啲啊，個樣冇咁鈍啊覺得，咁啊同埋個前芒咧就有 touch screen 嘅功能啦，譬如我拍 vlog 嘅時候咧需要咧調校啲功能咧就唔需要咧就令翻後面調校翻嗰啲功能。咁啊呢個係比較方便嘅。咁另外一個優點咧，對我嚟講咧係一個優點，但係對翻原廠嚟講咧，可能係一個非常大嘅缺點，就係佢嚿電池啦。咁大家記得第一代嘅 Action 1嗰嚿電池係有防水膠邊啊，咁啊焗住我買咗2嚿正廠電啦，咁啊價錢係當然就真係幾咩啊貴嘅。咁啊好似而家我用緊啲 Insta360嗰啲 X2 啊 X3 嗰啲咧，都係有防水膠邊嘅。咁我買親呢啲機咧，都係要買翻原廠電嘅，因為自己真係唔係好夠信心用副廠電，真係好擔心個膠邊咧會入水啊！但係呢一代嘅 Action 3嘅設計咧，個防水膠邊就喺呢個機身個蓋嗰度啊，咁咧我就有信心咁樣可以買翻啲副廠電去用啦，就係慳翻啲錢啦。咁我買呢部 Action 3咧就揀咗標準套裝，點解唔買呢個全能套裝？因為相差成1000蚊啊！咁對我嚟講，裏邊除咗多咗2嚿電池之外，同埋個插電盒之外咧，其他嗰啲配件咧，我基本上都有，因為我之前都已經有 Action 2啦嘛。咁個充電盒咧係正嘅，係方便嘅。其實出去拍嘢，基本上要有2嚿至3嚿電池咧，先應付到我一日嘅拍攝。而家喺個市面上，我暫時都好似買唔到電池啊。咁啊，但係為咗慳嗰啲1000蚊咧，唯有而家慳住啲用。咁點解我會買呢部 Action 3咧？咁啊原因就係因為咧佢拍 4K 50格同埋100格、120格咧都可以長 RAW 好耐啊！咁而部 Action 2咧長 RAW 嘅時候咧就只可以拍到 4K 25格，咁我需要咧有一部機可以俾我拍到 4K 50格長 RAW， 呢個都係我買 Action 3嘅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另外買呢部 Action 3嘅原因咧，就係我需要用嚟拍直導片嘅，例如我拍 IG 嘅 Reels 啊，或者 YouTube Short 嘅，咁係用直導嘅 format 嘅。咁啊，如果要拍直導咧，咁啊只係需要咧將呢一部 Action 3咧就擺落去呢個原廠跟嚟嗰個膠殼嗰度啊，咁然之後咧將嗰個磁吸個扣咧就咁啊扣落去個底嗰度咧就得㗎啦。咁我覺得如果要拍直導片，我又要交翻個膠殼落去咧，咁我覺得有少少戇居啦，可唔可以其實個設計可以再完美少少咧？將嗰個扣直接裝落個機身度啊，會比較方便啲啦。咁我相信咧呢個設計可能喺佢生產嘅時候係最快捷，佢可以做得到。咁我有一套嘅 DJI 嘅無線咪啊，呢套無線咪我覺得幾方便嘅，因為咧可以用佢個 USB Type C 個頭啊，直接插落去個 Action 2度用得。咁而 Action 3都係可以用到嘅。咁安裝嘅時候咧，需要將部 Action 3嗰個 USB Type C 嗰個蓋咧掹咗出嚟先，然之後咧直接將呢一個無線咪嘅接收咧插落去個 USB Type C 插口度咧就用到噶啦。不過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如果咧將呢個接收器嘅熒光幕咧就向住前面嘅話咧，拍攝嘅時候咧，接收器咧就會遮到嗰個鏡頭嘅。咁如果你拍直導片咧，需要裝呢一個咧直導嘅膠殼咧啊，係將呢個無線咪咧插落去呢個 USB Type C 係插唔到啊，因為呢個膠殼係會頂住咗噶。
咁唔知將來會唔會出一啲adapter 啦，或者俾我哋去加翻長個 USB Type C 咁插落去啦。咁我哋拍直島片其實係有需要係收音嘅喎。咁但係唔知點解個設計就係咁樣，你拍直島片係啦，咁啊插唔到個咪落去，咁都幾搞笑。咁如果解決個方法就係咧，將呢個殼咧掹咗出嚟，然之後咧就將呢個咪嘅接收器插落去，咁咧就唔好用腳架，唔好用自拍棍啦，就咁揸住去拍咧就 OK 啦。咁我咧就會點樣用呢一部 Action 3咧？我會咧將佢放喺我嘅胸前咧，就做一個 POV 嘅拍攝。咁我就會用呢一啲咧磁吸嘅頸繩咧，將個 Action 3咧就咁裝落去用嘅。咁個 setting 咧我就會校呢個 4K 50格嘅畫質嘅，防震咧我就會校呢個地平校正嘅，咁可以正負45度咧都係保持水平嘅。點樣正負45度可以保持水平咧？當部 Action 3放喺我個身上面拍 POV 嘅時候咧，我有少少歪咗啊！咁如果喺正負45度之內咧，都係會保持水平嘅效果嘅。呢個地平校正功能咧，除咗我會用嚟做呢個 POV 拍攝之外咧，拍 chat shot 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因為冇用穩定器咧，要向前或者向橫行嘅時候咧，要保持水平嘅拍攝係有啲難度嘅。要留意啦，用地平校正功能咧，只可以用到較窄嘅標準角度。咁但係如果你需要打個側手翻啦，例如360度咁樣咧，咁就需要用到呢個地平線增穩呢個功能啦。不過咧，呢一個功能咧就只可以拍到咧 2.7K 嘅畫面嘅啫。總結翻呢部DJI Osmo Action 3，雖然我覺得個驚喜度係最差嘅一部啊，咁但係對我嚟講咧，呢部機咧最好咧就係咧可以拍到咧 4K 50格同埋100格可以 roll 好耐嘅時間。咁但係咧其實部 Action 2咧都係可以做到，只不過 4K 25格。同埋我係真係幾欣賞 Action 2嗰個設計，係幾有突破性嘅。咁我希望咧可以咧 Action 2咧遲啲都可以有一個新嘅版本再 upgrade 上去啦。因為我覺得呢一個外形其實係設計得好好嘅，比起部 Action 3當然係好啲啦。咁但係穩定性嚟講咧，要長 roll 咧，咁我覺得用呢部 Action 3咧係比較靠得住嘅。